Hello，大家好，我係 VOC 嘅 Rip。大家好，我係 VOC 嘅 VOC 嘅浩然。好，歡迎嚟到我哋冷門科技嘅第一集。咁我哋會嚟介紹呢個 HPA 系統嘅。好啦，咁我首先講下而家有啲咩動力來源啦。咁而家香港盛行嘅就有 AEG 同埋 GBB， 但其實原來有第三種嘅。咁第三種就叫 HPA 啦，咁 High Pressure Air System 高壓空氣嘅系統。咁我自己啦就打過 game 都幾年啦，咁我自己都見過 HPA 落場嘅，或者YouTube 有 Speedsoft， 甚至Musim 都有用 HPA 嘅。咁我本身係有玩 HPA 啦，咁我對佢嘅印象就係佢嘅性能十分優越啦，會比 AEG 同 GB 可靠，性能上亦都會比佢有一個明顯嘅優勢喺度嘅。其實背脊孭住一個樽，隻 grip 嗰度拖條喉出嚟，扣住隻雞亂咁掃射。其實呢個都係大家聯想到 HPA 玩家嘅一個形象嚟嘅。咁其實拖喉唔係一個好新嘅發明啦，老一輩嘅玩家都應該經歷過拖喉嘅年代。問過佢哋同埋了解過成件事之後，其實我都明白點解香港嘅玩家對 HPA 係咁抗拒，甚至係不安嘅。咁其實過咗咁多年，好多嘢都變咗。咁不如等我介紹一下新一代 HPA 嘅 system。咁要砌一支 HPA 嘅槍，首先要由樽開始。係啦，咁樽就有分兩種啦，一種就係鋁樽，咁就重啲、平啲。咁如果係碳纖樽就貴啲，但係輕啲。咁如果你要揀邊個樽，就係睇你自己 budget 啦。咁就睇餸食飯，豐儉由人嘅。咁呢個樽咧，其實原本 design 咧係俾7彈拼搏嘅，咁佢嘅 PSI 咧就去到800 PSI 啦。咁我哋平時打 War Game 嘅 Airsoft 就大概100到120 PSI 不等。咁去解決呢個問題咧，我哋就有呢一嚿嘢。咁呢一嚿嘢就叫做一個 regulator 啦，亦即係一個調壓器。佢嘅作用就係將一個800 PSI 嘅 output 轉做一個100 PSI 嘅 output。如果利用翻800 PSI 去 feed 落去支槍度，佢有好大機會會爆炸。同埋佢有第二個用途就係可以俾你喺上面用一個六角匙去校佢嘅一個氣壓，等你打唔同嘅招或者打幾遠又可以校到。最後就係呢支槍嘅核心，咁佢就係一個 HPA 嘅引擎。好啦，係呢個 F2。咁你其實砌一把 HPA 係為咗啲咩咧？我砌一把 HPA 係為咗佢穩定同埋佢唔會故障，因為我嗰陣時曾經砌過一支 SSG 嘅 AK， 咁 AK 始終行3號波箱，而家好多大廠出俾 Gearbox 嘅嘢，大部分都係2號，3號係特別難做。嗰支 AK 我覺得性能上我唔滿意，咁所以我就轉咗去玩 HPA。你 Version 3嘅Gearbox， 佢成個 engine 抌入去，佢就差唔多唔使改啲任何嘢，佢就係 keep 住一個好 slightly 嘅保養啊 maintenance 啊，佢就可以用佢把槍用好耐，甚至個 performance 可以睇佢當時打 Musim 室內室外去改變咯。咁 AEG 我自己本身有經歷過嘅就係咧，我試過曾經係支槍改好，我滿懷期待咁樣電槍啦，滿懷期待咁樣攞去 outdoor 打，跟住然之後打咗大半日 semi， 跟住就即刻掃錢鋼齒，係啦。咁佢隻摩打我又試過，佢隻摩打打咗1日佢就燒咗。我唔可以話佢嘅 AEG 系統唔成熟，但係佢比較複雜，所有零件嘢係要好細緻咯做得。即係譬如話你有啲齒輪咁，你又要攝齒啊，又要做好多微調嘅嘢，就嘥好多時間同埋心機落去。咁當然有人中意做嘅。咁 AEG 入面嘅所有嘢其實全部都會損耗啦，不論係齒啊、摩打啊、Gearbox 入面嘅嘢，你有用一定會損耗。係啦，遲早都要換。HPA 冇呢個問題。如果再比喻攞佢同 GBB 比較嘅話，GBB 亦都會一樣夏天氣化過糟，冬天凍甲打唔出。咁但係 HPA 就唔會有以上呢啲問題。HPA 溫度係唔會影響，唔會影響。係因為其實 HPA 本身用嘅係壓縮空氣，而唔係好似 GBB 咁用一啲液態嘅 green gas 啦。咁佢唔會有一個氣化嘅問題，佢係純粹將啲壓縮空氣膨脹嗰時，利用嗰個力量去推粒彈出去。佢唔會有溫度，亦都唔會有任何嘅一啲濕氣啊，或者其他雜質咁。其實成個 system 係可以好乾淨咁樣 run 1年2年，你係唔需要清理佢咁滯嘅。
咁其實有人會成日都問，咁 HPA 係咪真係可以隨意咁樣校招數，造成唔安全嘅一個問題呢？咁你起碼你要帶條六角匙落場先啦，你先可以扭到嗰個啦。咁另外外國有好多都會去鎖咗個 regulator， 等你冇得中途無啦啦拎條鎖匙校。咁其實呢一個 regulator 本身佢有一個 feature 就係叫做 tournament lock 啦。咁佢就有兩個窿俾你放一條索帶入去，索住佢上面，俾你調校呢個招數嘅嗰個窿位。咁就其實喺場上面你係冇乜可能唔整團索帶之下咁樣可以改到佢嘅招數。所以我認為鬼火呢樣嘢其實係好難會出現到嘅。你想唔想玩鬼火，其實都係玩家人品嘅問題。如果你要玩鬼火嘅話，你係 GBB 甚至係 AEG， 你自己都可以有好多方法喺場裡面可以改到佢嘅招數。即係好似如果你玩 GBB 咁樣，你可以帶一隻入咗16 kg 氣嘅甲入去，咁就隨時替換。想打大力啲，咁就入嗰隻甲；唔想打咁大力，車槍嗰陣你就用一隻細啲嘅力嘅甲。就算我哋隊我哋改槍都係特登改細力啲，唔會改得太大力，室內場嚟打。其實因為 SpeedQB 佢嘅規矩，佢都係限你1.1招左右，咁你其實改咁大力都係冇乜意思嘅。就算係你改1.7招、1.8招咁樣打鬼火，其實有咩意義呢？你係咪真係想傷害一條友咁樣去做？咁我覺得其實係成件事係冇任何意義嘅。咁其實好多人亦都問，咁點解要砌一支 HPA 呢？係咪為咗佢嗰個 rate of fire 呢？即係其實好多 HPA 槍都可以俾你一個選擇，就係喺佢上面塊電子板嗰度揀你自己想要嘅 rate of fire，可能去到每秒40飛、每秒60飛咁樣。咁其實呢個亦都係一個問題，值得我哋去討論下嘅。我自己就玩 AEG 嘅，我覺得 HPA 改到嘅嘢 AEG 都一樣可以做到。咁我覺得都係玩家自己玩嘅問題啦，同 HPA 真係冇乜大關係。你可以係 rate of fire 好高，咁但係你始終都係連射嗰陣時先會去用得着呢個 rate of fire。其實你話玩連射 HPA 係咪最快？其實我可以答你唔係嘅，因為我哋好多人都見過一啲 DSG 嘅系統可以打到每秒70飛，甚至係 OC Airsoft 佢有一支槍係可以打到每秒100飛咁樣。咁佢哋亦都唔係 run 緊一個 HPA system 嘅。咁點解話 HPA 打得快係一個問題呢？如果你 AEG 做到嘅，點解你係撳 HPA 而唔係 set 一個限制你嘅 rate of fire 呢？根本上就係治標唔治本。咁其實都想講一個問題就係 HPA 的確係唔啱新手玩嘅，因為其實佢入門嗰個門檻係好高啊。咁就咁講，一個樽同埋一個 regulator 閒閒地都可能已經1500蚊，甚至你買貴嘅，係可以去到3000幾4000蚊都有嘅。咁你一個 engine 啦，一個 engine 大概4000左右，咁加埋埋其實已經可能成萬蚊咁樣，一個新手係絕對冇可能負擔得到呢個價錢嘅。咁同時亦都有第二個問題就係、香港其實支援 HPA 嘅場地其實真係唔多。我唯一知道有支援嘅就係、可能係昌街嘅 PP Airsoft 啦，或者係一個叫做 Gun Range Zero 嘅地方，佢哋都有提供一個泵氣嘅服務。咁如果普通玩家你喺其他場嗰度玩嗰陣，你係需要自己預先去泵咗氣先啦，或者直情自己可能喺屋企買一部機去自己叉，咁樣先可以做到每一場係有足夠嘅氣打到。如果唔係就係、你變相佢呢個系統就係冇電池同埋冇邊 gas 咯。好，咁今日呢一集就係咁多先啦。咁我哋下一集會繼續詳細咁樣解釋呢度每一個部分嘅。我哋會解釋槍啦、佢個 engine 啦，同埋佢一個 tank 同埋 regulator 嘅。咁就 stay tuned。Peace，拜拜。第二集，第二集咧，拍第二集啊！即時拍你。我有細路。喂，仲有5條片，好啊！